果要夾硬解答嘅話，就係氣咧同埋水咧係會相通咧，跟住咧蒸蒸發咧就升上嚟喎，跟住咧遇到啲光咧就會化落嚟，化落變成水。但係物質咧就係根據呢度嘅元素咧去製造出嚟嘅，去砌成嘅。如果再夾硬講玄學啲嘅話咧，我覺得係咁嘅。氣咧同水咧係可以製造出智慧，可以製造出智慧。例如話地球旋轉咧，地球旋轉到底係咪一種旋轉嗰陣時咧帶動咗太空嗰啲物質啊？太空嗰啲物質咧，因為受到嗰股力啊，嗰股力咧，我話石陣啊嘛，石陣咧就係九大行星咧，再移出咧，唔知幾多大行星咧喺度震住嘅力咧，喺度震住一個石陣嘅力咧，喺度互相旋轉咧，喺度交換物質啊，喺度交換適合陽光呢邊嘅咧，適合近到陽光呢邊嘅咧，佢就會過到好近嘅地球呢度。適合火星咧，咁咧就會轉過去火星嗰度。但係咧，各自咧都係喺度帶動緊一啲各自合適嘅元素。所以咧，我硬係覺得咧，呢個地球咧好似係一個神明咁樣啊。所以我話山學咧就係咁樣。山學咧係指咩咧？山咧就係沙石。嗰啲石頭咧，變成咗變成咗有智慧嘅內涵啊！佢嘅內涵係咩咧？就係即係講一樣嘢嘅內涵啊！講咩㗎？佢係嗰啲灰啊，灰凝結咗之後變成巨大嘅石頭啊！巨大嘅石頭入邊蘊藏住嘅係一啲乾咗之後咧，係即係完全冷卻咗之後咧，可以變成咗石頭咧或者泥土嘅嘢啊。佢嗰啲嘢叫岩漿啊。總之係咁樣嘅內涵，一路咁樣上嘅內涵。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嗰個地球咧係有別於地球靠地球元素製造出嚟嘅物質嘅神明。人類咧係地球嘅活神明咁樣，但係其實咧另一個世界咧有一啲真實嘅神明啊。我就係咁樣諗。